10年之前咧，你係創立咗王府婚宴專門店。咁呢個品牌咧，其實咧一出到我哋市場真係殊不簡單。喺行業裏邊，我哋行業裏邊係非常之震撼。點解咁震撼咧？因為以前嚟講，我哋講緊都係可能有2個選擇嘅啫。咁一個咧就係講緊我哋嘅酒店啦，一個講我哋嘅酒樓。但係咧，你呢一個品牌又唔同喎，啱啱咧係一個專門店。咁喺我哋市場裏邊咧，引起好大嘅迴響，同埋咧真係好震撼。點解會有呢個構思咧？阿主席，其實係我喺嗰個06年咧，我05年、06年咧，其實睇到個婚宴嘅市場咧，以往啊多數都偏向喺酒店嗰方面嘅，個個一去都係去酒店啦，好少去酒樓啊嗰邊啦，係嘛？酒樓通常都龍鳳大禮堂啊，嗰陣時仲係嘛？好多時都係，雖然係短短10年，嗰陣時仲係龍鳳大禮堂，嗰陣時仲係好多設施啊、音響啊都未有嘅，即係偏向咗酒店，但係酒店啊啲價錢就高啊嘛。酒樓啲價錢嗰陣時都係3-4千蚊一圍度嘅啫嘛，酒店已經去到成8-9千㗎啦。即係我諗過呢個呢，普羅大眾嘅人呢，又想擺高啲，但係經濟上啊各方面啊，就可能就冇咁高，低啲，好似嘅設施酒樓嗰方面成咧，所以我決定喺06年呢，決定成立一個中等一個酒店之下、酒樓之上嘅婚宴專門店，所以喺06年7月我哋正式開始面世。阿博士真係你高瞻遠矚。阿 Roger， 麻煩幫手個 mon 咧，可以調低翻低少少，因為個 feedback 我哋呢度咧令到個 mon 個 feedback 好似即係你哋個係有個 M 啊，個 M 嗰度係校翻細少少，唔該。係啦，博士講得啱啊，因為咧以前我記得啦，因為我做呢行都好耐，咁我就都呢行真係20年㗎啦。係我10幾歲入行。好啦，咁啊嗰陣時候咧我都知㗎，你講得啱㗎。嗱，如果我哋講酒樓嘅話咧，好似嘅設施咧就比較上冇咁完善。係啊。咁但係去到酒店嘅話咧，咁學你話齋啦，咁裏邊可能有啲我哋嘅新友覺得，咦個價錢好似又提高些少，係嘛？好似擺落去就經濟上啦，好似係嘛？係啊，冇錯，因為其實好坦白嘅，喺擺酒裏邊，主人家錢就一定要使啊，不過使得嚟有價值。咁你話要有一個場地裏邊有個價值嘅話咧，咁啊我哋啲客戶睇好多樣嘢啦，包括嚟講地點啦，設施先緊要啊。因為咧當時咧阿博士，你哋個品牌一出嘅時候咧，一鳴驚人，裏邊好多設施，同埋一講哇夢幻 catwalk 舞台，咁呢個真係唔簡單嘅喎。其實我一創立咗嗰個王府婚宴專門店，因為我哋主攻都係婚宴同埋宴會嗰個方面㗎啦，主力係做嗰樣去構思嗰樣㗎啦，即係好多時咧，我哋第一間咧喺嗰個銅鑼灣嗰度開咗之後咧，個場一開之後咧，就深受好多嘅新人嘅喜愛，就唔錯，一路去到第2間始創，第3間旺角道有一個飛天馬車，其實我跟飛天馬車飛落嚟，更加震撼，即係嗰陣時咧就好多陳奕迅啊，好多許冠傑啊，好多及時邊個好多啲藝員，家燕姐個個都喺嗰度擺，同埋林峰啊、楊千嬅都係喺嗰度擺嘅，同埋拍嗰個租我哋嘅場地拍借景嚟拍，因為梗係啦，你泡泡照佳人都喺嗰度拍嘅，梗係啦。阿博士香港冇啊嘛。係啊，第4間我哋紅磡啊，就用嗰個教堂形式啦，今日震撼整個香港都個個都用教堂啦。開始大家跟住我哋第5間咧，去到嗰個乜嘢啦？去到九龍灣又話空中花園啦。去到九龍灣就更加震撼咗整個香港啦。個已經嘅成個王府嗰個已經嘅成個牌子已經顯示出嚟啦，係嘛？之後到10年就掉翻上邊樓上就更加。嗰陣時開呢度咧，阿劉生就講我嗰陣時啱啱就俾個職我哋已經揾咗我嚟，話阿博士，喂你王府話樣樣話獨有獨特啊，獨特，我俾呢個場你覺得同我兼設計一間係全香港係冇嘅出嚟，
咁用咩構思啊？對溫啊嘛，唯有一間啊嘛，所以我佢一邊嘅平面啊咧，呢個嘅場地咧係長形嘅，所以我就搞到嗰個100尺嘅 catwalk， 360度嘅旋轉大舞台，更加震撼嘅用嘅 LED 係王府創造出嚟㗎啦。呢個梗係啦，係我哋王府婚宴專門店獨有嘅，以前之後依邊度有啊？家全部有晒啦，依家係嘛？阿博士，我話俾你聽啊，仲有一個可能你未知嘅小秘密，係因為你呢個電視 LED 嘅話咧，令到我哋業界好多我哋影相嗰啲要重新調教過我哋啲攝影，咁啊係啊，咁啊真係嘅喎。即係我哋咧亦有播放完之後咧，我哋影相又有個銀幕係嘛，中西區銀幕俾啲新人去影相嘅係嘛。所以嚟講咧，你講嘅呢一個 LED 咧，呢個熒幕真係唔簡單，就係加埋 live feed。咁喺現場咧，我哋啲新人進場嘅時間咧，喺大電視咪睇晒咯。嚇，好啦，咁啊喺裏邊咧，咁多年裏邊咧就創立咗咁多間我哋嘅分店啦。咁但係你幾時構思去諗我哋呢個新品牌皇苑咧？其實咧，我諗呢個品牌呢王府亦創立咗咁多年，有咁多間啦，即係嗰個一個嘅市場同埋嘅新人嘅追求又唔同咗。所以好多時咧，我哋王府嘅色調啊，各方面咧都由啲新人去佈置嘅。嗱，好多我哋今日有好多對個新人係嗰個乜嘅Candy Corner 係啦，07年擺嘅，07年、08年有米呢嗰位就08年擺嘅始創嘅新人啦，俾咗張聲嘅有米，嗰個08年嘅新人㗎，今日已經帶多一個小朋友，兩個小朋友嚟啊！哇！呢個啊〜08年嘅係嘛？喂，我哋出嚟傾下偈先，上嚟傾下偈先。同事幫我落咗張凳，唔該，俾一支咪我。呢個咧08年3月1號㗎嚇，1號啊呢個啊喺始創擺㗎，啱啱始創接嗰個場嗰陣先未識佢㗎，係嘛？喺係嘛？唔識佢㗎，啱啱接咗場㗎，啱啱嗌下有米嚟，當時咧就有成一訂。又係唔夠一個月咧，又訂咗成百幾對新人。嗰陣時咧，有米咧做風味油頒獎嘅嗰陣時，係啊，新人嘅設計好多咧，地氈啊、台布啊、嘅色調啊，都係全部由啲新人去定嘅。所以其實嘅構思好多由啲新人去帶領我哋去做，佢嘅需求係咁啊嘛，係嘛？即係你順應嘅時勢。係啦，咁啊係啊，即係一路擺到而家。即係今日有09年又有啊？阿媽咪啊，阿媽媽又冇啊？09年啊，其實喂，過嚟啊，一齊啊 ，hello， 過嚟又傾下偈先。同事又俾一張凳我，唔該。同事俾一張凳我，同埋俾一支咪我，唔該。我同呢位我哋嘅阿家姐細佬係嘛？係家姐細佬。坐呢邊啦。坐我呢邊啦，嚟啊！坐我呢邊啦。其實我哋王府我哋服務咁多年，有服務有幾萬對嘅新人，可以講得以往嘅呢，所有啲新人有80%都識得我㗎。點解呢？所有我哋定期有個聚會啊，有個會去見面，喺 fans 級啊嘛 ，fans 級啊嘛，係啊，我哋有幾萬對新人㗎。咁啊，經常去見面啊，傾下偈啊，咁啊，同埋啲成日依家月數多咗。就變咗咧，好似少咗就見啊！以往啲家長有7、8成嘅家長都認識我嘅。咁啊，阿博士，等等先啦。我想問一問阿家姐同阿細佬先。好。阿家姐細佬，你07年咧就喺博士個08年係嘛？喺邊間啊？邊間擺酒啊？喺始創。喺始創。喂，喺當時嚟講咧，你係結婚嘅時間啦。咁點解出邊都有唔同嘅選擇㗎？點解你會揀到我哋王府婚宴專門店咧？唔係，其實嗰陣時咧，王府分店其實啱啱開始知道嗰陣時係得銅鑼灣一間嘅，咁同埋我嗰個日子咧，好多都 full 曬，咁四周圍揾啦。係。跟住嗰陣時都諗住去到銅鑼灣嗰度見到個場都好靚喎，咁但係又係冇曬期㗎啦，咁諗住要改期，跟住後嚟咧佢哋又話始創有分店開。咁嗰時都唔理係究竟喺邊一層樓邊一個地點，咁佢哋話有分店開，咁我哋就 book 咗3月1號嗰個日子先。其實如果你咁講嘅話，真係好得意喎！我哋啲樓咧就炒樓花，係咪？炒樓花你唔知噶嘛？層樓起成點啊？咩座去你唔知？我哋王府婚宴專門店咧就炒酒席，你係唔使睇你就 book 我哋個場地嘅喎。點解咁有信心先？咁一來有銅鑼灣嗰個場啦，咁你見到個場都好。真係好靚仔啊！所以so far我都冇擔心過。
後嚟再同阿博士接觸過啦，咁覺得哇咁搞笑啊！真係即係會問你哋呢啲人你想點樣整啊？咁佢都會接受我哋意見，因為我即係冇接觸過一啲咁嘅老細，我覺得哇好新穎喎，真係。係咪啊？我可以話俾你聽，真係唔簡單。一個人成功啊嚇，佢真係有元素嘅。帶領個團隊有元素。首先第一件事咧，博士俾我哋嘅印象係咩咧？真係勤力。佢可以勤力到你唔信。你同佢講12點幾、1點鐘，佢諗到 idea， 即刻可以嚟揾你嘅，即刻揾你咁跟住同你傾。但係第二朝你唔好以為佢12點先瞓先起身喎，佢9點鐘咧就可以出到鋪頭嘅。咁呢個就係魄力嘅問題。第二樣嘢就係咩咧？佢同我哋啲客戶大家溝通，佢聽你嘅意見，係咪好緊要啊？聽意見。其實我咧就最中意聽客人意見。點解咧？我本身係嘛，我個時代同而家嘅年代就唔同咗，所以到而家咧，我哋包括在座咁多啲新人，如果睇到你係邊個場做得最靚，其實王府所有我哋同啲新人講不惜工本嘅。你認為點樣去做得最靚嘅場，你提供出嚟得㗎啦，唔好講錢，係嘛？唔好講錢嘅啦，博士嚇，錢唔係問題，最緊要客戶開心，同埋一樣嘢咧與時並進啊嘛，令到客戶咧有一個好好嘅回憶。咁呢一位咧 ，Hello 家姐，呢個細妹係嘛 ？Hello，你幾多年啊？我09年結婚。08、09年嘅，咁當時又係啦。我想問下點解你又會去挑選我哋呢個場地王府婚宴專門店嘅？喺邊個場地啊？你？我係始創嘅都係。喺始創。因為我07年就已經 book 㗎啦。咁2年前。咁就係當時始創就啱啱都未正式開㗎，又係樓花咁樣，跟住就上到去裝修緊，係啦，跟住哇上到去開 lift 咧，覺得好靚喎，跟住咧又上網已經揾咗好多 research 咧，話王府哇個老闆好好人，個董事又好好人，跟住即係開頭都係錢小姐半信半疑啦，係唔係咧咁樣？咁跟住上到去咧，真係咧認識咗博士同埋錢小姐之後咧。原來係真嘅喎，係啊，即係佢哋會好 nice 冇架子，同埋會睇見銅鑼灣個場咧，會令到你會好滿意啊！即係唔怕去買樓花去 book 佢啊！係，因為其實呢一個咧就係講緊我哋嘅領導者好緊要，包括我哋嘅主席啦、錢小姐啦、陳小姐，其實好緊要嘅，因為佢哋聽客人意見之餘嚟講咧，佢哋真係用心，佢真唔係當你哋客人㗎，佢當你屋企人啊，即係好似而家屋企人結婚咧，佢緊張過你㗎。呢個先至緊要啊嘛！咁我成日問點解你咁有精力嘅？阿博士、錢小姐、陳小姐佢哋好簡單啫，因為呢個係我親人，就咁簡單。咁所以嚟講咧，佢哋個團隊啦，我相信咧佢哋嘅服務同埋佢哋嘅承諾，以及佢哋嘅專業，令到我哋客人咧大家放心，係嘛？一定係啊！咁第二日嚟講咧，介紹多啲朋友。你呢度咧有啊，表妹你唔單單擺酒啊，親戚朋友包，我表妹10月1喺度擺㗎啦。係啊！哇，真係〜多啲嚟食飯添，因為咧呢個場咧，除咗我哋咁婚宴之外咧，仲有一個潮粵菜嚟嘅。係我又想問多少少，呢個其實裏邊又冇嘅。我想問下，點解阿博士你又會諗到潮粵菜？你係咪潮州人嚟啊？我本身就唔係潮州人，但係我好中意食潮菜。滷水鵝，潮州翅，我好中意食。OK，所以你我成日點樣喺邊度開間最好嘅呢？想開間高檔嘅潮州菜，卒之呢？業者華人置業就俾到嘅機會我，所以我就話喺呢度決定做個高級嘅潮州兼粵菜，即係粵菜好多咯，啲新人擺酒啊嘛，所以呢班嘅師傅係認真係聘請翻嚟嘅，絕對係專業啦，絕對係好專業。係啊，所以你睇後邊嘅啲係嘛滷水鵝啊，相當係。阿博士話咧，如果你今晚咧冇咩地方去，冇約人咧，阿博士請你食滷水鵝。係啱，好。唔係真係唔係講笑喎！頭先我又睇個餐牌，我睇個 menu 咧，咦，裏邊啲菜式咧款式好多，但係咧價錢又唔算高喎。OK，適合啊，適合嘅喎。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唔係多謝啊，我多謝阿博士。點解咧？我哋有多過我哋俗語嘅咩？多個竇啊，但係有醉腳咁啊 fans club 咧，以後咧就食滷水鵝。跟住我咧，仲有最佳甜品啊！其實我覺得潮州係嘛 ？OK， 好啦，唔該晒我哋兩位我哋嘅 fans club 嘅朋友，唔該晒。咁我哋要繼續，你放心，我哋集團要全力以赴做到最好，滿足我哋每一位我哋嘅賓客嘅需要，呢個係一定。但係咧，阿博士請留步先，唔該晒，唔該晒小朋友小妹妹。
18年後見啊！呢度有小弟弟啦。但係一樣嘢咧，我又想問多少少啊。問多少少就係咧，我哋有一個同事阿 Becky 喺邊度啊 ？Becky 阿 Becky 咧真係好得意嘅呢個人。喂，坐喺博士隔離先，我俾支咪佢，俾支咪阿 Becky。阿 Becky 好得意嘅博士，係佢做呢一行都做咗咁耐㗎啦，係咪？我哋宴會嘅經理，但係咧，我同佢做親嘢嘅時候咧，每一對新人去支持啊，真係多謝大家嘅時候咧，佢一定咧係流下感性嘅眼淚。我問佢：喂，唔係喎，唔係拍戲喎，冇鏡頭對住你嘅喎。咁我第一二次嘅時候我都諗住啊，可能係啦，係嘛？唔係喎，佢次次都係咁嘅喎。喂，點解咧？點解你會咁感性同埋咁開心嘅？我唔好明。開咗咪？我成日當咗啲新人咧係自己啲仔女啊！一上台講嘢嘅時候咧，我就會喊㗎。因為咧，即係自己一諗啊，到第日我啲仔女結婚嘅時候咧，就係即係講埋啲咁感人嘅説話咧，咁我就一諗咧我就喊。其實我當啲新人咧就全部都係我自己啲仔女。一講咧，尤其是新娘子或者新郎哥，因為我得一粒女，所以新娘子講咧我就特別喊得犀利啲嘅，就係咁樣啦。即係用心啦，即係嘢都咁講啦。每一對新人，我哋根本都唔係我哋客，係我哋啲真係屋企人啊、朋友啊咁樣，所以先可以令到咧，真係我哋啲客感受到我哋呢份熱情。咁啊係啊，真係噶。每一次咧，我哋啲同事做完婚宴之後咧，我哋啲新人都揾佢哋成班一齊影張大合照。真係難能可貴，因為大家好似一家人咁。好啦，咁喺個婚禮裏邊咧，阿 Becky 你做呢行都做咗幾耐啊？差唔多30年啦。你8歲入行？我8歲入行。唔係，因為我可以請童工㗎嘛？以前8歲入行唔緊要 ，OK， 好30年。嗱，呢30年裏邊咧，你都喺呢行裏邊咧都有相當嘅經驗啊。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一下咧？如果一個婚禮裏邊，我哋因為現場好多我哋嘅準新人啊嘛。咁我相信嚟講，好多我哋嘅朋友，好多我哋準新人都想知道攞多啲資訊喺個婚禮裏邊有邊方面我哋要特別注意多啲咧？係咁多新人你好嚇，我叫 Becky 啊。咁咧比較特別啲要注意啲咧，有時我都發覺啲新人咧都成日都忽略咗，有啲客人咧係食即係食啲齋啊，或者會遺忘咗係喎，有幾位食齋嘅喎咁樣。或者係會安排啲座位啦，安排啲座位就會比較難啲。有啲新人都會同我講：喂 Becky 啊，啲坐法咧係點樣坐法啦嚇？咁阿舅父啊、姨媽嗰啲又係咪親啲？係咪？但係我偏咗坐最嬲尾喎，或者係偏咗坐女家嗰邊會唔會介意啊？成啊咁樣都會有啲客人咧都會問我啲意見，啲座位點樣坐法啦咁樣咯。咁呢一個你就要特別注意啦，係咪？有咩可以提醒佢哋啊？有咩可以特別可以做得更加好？都會㗎，我成日都會提醒啲客人咧，因為咧佢哋結婚嗰日咧都比較忙啲嘅嚇。咁我咧就會好少去揾一對新人去講其他嘢啦。結婚嗰日，因為做主角啊嘛，影靚相招呼朋友，我都會提醒新人咧，結婚嗰日會介紹MC 啊同埋話事人俾我識啦。咩叫話事人咧？即係控制晒全晚當於關於錢銀嘅嘢啊嚇，成晚溫單嗰啲咁樣嚇。咁因為咧我都會有啲嘢會同話事人去傾啊，例如係。有閒 order 嘢食啊，或者係執位埋位嘅時候要幫手執位啊，咁樣我都會揾嘅，都會提醒下人啦呢樣嘢。當然啦，其實每一對我哋嘅準新人，如果你想做到主人家得體，來賓賓至如歸嘅話呢，好簡單嘅啫。首先喺前期你要揾專業嘅人士啦，專業嘅地點啦，專業嘅同事幫手之餘呢，原來呢喺當晚裏邊啊，好緊要就係溝通。咁呢個溝通嚟講，呢個角色我相信就係 Betty 你做咗噶啦，係嘛？即係到時咩揾我得噶啦。係啦，因為每一對新人喺結婚當晚嚟講都好忙噶嘛。咁啊，新郎哥唔使講啦，招呼朋友啦；新娘子就唔使講，扮靚靚啊，跟住出到嚟笑影相。OK， 好啦。但係裏邊其實如果你話做得好咧，裏邊好多濕濕碎碎嘅嘢啦，或者我哋嘅團隊嘅配合啦，呢一個原來咧就係佢哋嘅角色啦。咁呢個好緊要，唔好睇小佢嘅角色。佢哋嘅角色其實係乜嘢啊？我聽一聽，我覺得好似我隊 live band 咁啊。位都係專業嘅拉手同吹口，但係冇咗佢一個指揮家，成個團隊就會散晒。你有嘢拉，佢有去吹咁嘛，真係成個團隊會散噶嘛。係。咁呢一個其實呢個角色非常之重要。好啦，咁啊最後再問多你問題，你覺得唔怕㗎？老闆坐喺度得，或者我哋老闆係接受新嘅事物同埋講接受意見嘅。你覺得咧，我哋呢個品牌
王府婚宴專門店以及我哋嘅黃院就啱啱開始啦，係嘛？好啦，你覺得我哋有啲咩可以再進步嘅空間呢？喺工作或者喺我哋嘅配套上邊，已經係嗱，好老實講，我其實我第一都同你講，我做咗呢行差唔多30年啦。咁我亦都係有其他公司以前都做過其他公司。咁但係我入咗呢個王府婚宴集團咧，我都大概都有差唔多六年幾啊。咁我開頭未入嚟嘅時候咧，我都即係好大膽咁入嚟王府。但係我入咗嚟王府婚宴集團之後咧，我覺得哇，呢間公司真係 perfect。我做過咁多間嘅公司咧，係好多嘢佢係好完善嘅。不論對每一個客啦，每一個客戶啦，每一個客人啦，同埋一對新人啊，即係不論話上嚟食晚飯啦，或者係都係賓至如歸嘅對啲客人。咁我會從中我都會學識，即係好老實講，每一間公司都會有一間公司嘅唔同嘅規矩啦。咁我就覺得王府婚宴集團咧係好老實講，我自己個女擺酒啊，我都會喺王府擺噶啦，因為咧佢係真係對每一對嘅新人都好賓至如歸嘅，會感覺到你哋會感受到咧每一樣嘢佢都會譬如話擺完結婚啊，擺滿月啊，或者係爹哋媽咪都會揾我哋。你話有冇有啲咩再要進步嘅空間咧？咁好老實講，已經係喺我心目中我自己睇到嘅係已經係非常之完美啦。咁每一個人咧都會唔係話有十全十美嘅，咁但係咧王府咧我係可以講得出真係十全十美，係嘅，呢樣真嘅。我都感受到啊！我喺博士身上邊咧學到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勤力，真係嘅，原來勤力好緊要，你點叻都冇用，你唔勤力。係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博士身上邊咧學到啲金句，佢成日都講噶。要做呢一行做得好，好簡單嘅啫。你所要求，我必達到。以客為尊，為你服務。呢個就係我哋王府婚宴專門店嘅精神。咁呢個呢，我會博士上面繼續學習博士呢多啲你嘅優良傳統，令到我哋後輩可以喺呢行裏邊呢，我哋發展得更加好。咁喺呢個時候呢，再次多謝阿 Becky 啦，多謝阿博士，多謝 ，thank you， 唔該晒 ，thank you，唔該晒博士，唔該晒。